種菜阿婆，做咩？方唔方便執一餐菜俾我食啊？你要啊？係啊，但係我唔俾錢噶喎。你唔俾就算啦。係咪㗎？係，嗱，我呢個你咁我28個人食喎。 28個人喎。係啊，我真係唔俾錢噶喎。唔俾啦，唔俾啦。咁你執啲俾我咯。呢啲菜又唔係叫好食噶喎，啲芥菜就好食噶。芥菜喺邊度啊？嚟啦，嗰度啊？行過就得啦。唔使要咩喎？要。啊？要。你看看那3個小孩子，有冇認出我？有份工你做唔做啊？1萬蚊一個月㗎。啊？做啊，5000我都做啊。係嘛？係。喺酒吧跳舞喎。跳舞？我哋唔識跳嘅。條裙仔喺個舞台嗰度搖扭咪係咯。做人哋要你咩？咁嬲啊！廣州佬好中意睇啲婆仔跳舞㗎。係喎。係好點啊？係咪你講嘅？係啊，要揾啲老嘅跳俾佢哋睇。係揾得老嘅，我哋呢度好多啦。咁你今年有冇80歲啊？兩喐，仲未啊？差2歲。哦，咁你過多2年去我公司嗰度上班咯，家都得，加都得，我都知道。係嘛？係啊，咁你冇功夫做，平時啲生活費邊度過嚟啊？咁咪仲咪嗱呢啲菜啊，哦呢啲菜啊賣下得啊，有啲雞老人金嘅哋，一個月俾幾多錢你啊？我咪幾十蚊嚟。一個月係啊，幾十蚊，嗯，買支豉油都唔夠係嘛咁？都係咁賣噶，幾個仔女啊？一個仔，一個仔，得一個仔俾幾十蚊啊？個仔就冇錢俾咯。哦，啲女就有時俾150咁噶，又係冇噶嘛。有啲仲冇打工啊？嗯，冇啊，佢係有要介紹啲，即係你依家70幾歲，種菜條腰骨頂唔頂得順啊？唔頂得上呢個慢慢做噶啦。咁有陣時會唔會赤痛啊？赤痛啫咁樣。啊都會係嘛？我啱好有啲嗱啱呢啲嘢嘅。呢個係白雲山消炎鎮痛膏，邊度啲膊頭啊、啲膝頭哥、大腿啊、腰骨啊，邊度唔舒服你就貼佢一張就得噶啦。佢話咩？哦，穿晒窿喎！有一劑蟲啱啱打藥噶，咁你有冇淋尿啊？唔係呢啲化糞池嘅水。係咪你屙嘅？係噶，好喎，你要用乜要28個人食，咁多人食都食咁就你咯。咦？阿珍又喺度淋菜喎。哇！呢棵大棵喎，但係穿晒窿啊，食唔食得㗎？做咩會唔食得喎？我都係咁食。係嘛？你要做死你咩？咁咪啊？唔好事，我八字硬，血條咬。咦，靚喎！哇！哦，發達啦，發達啦，發達啦！唔夠就拎咗兩個。夠咯！哎呀，夠咯！咁大顆嘅，夠咯。哦，我過來一下，你認不認識這個婆婆啊？認識，認識啊！這個婆婆平時好不好啊？好啊，比我的手，是真的好啊？真的，讓他看見頭。對呀，善良啊！平時有沒有給點東西你們吃啊？有啦，有。那她老公呢？大意啦，你屋企有冇養雞啊？有啊，咁你俾隻雞我咯。俾錢佢嘅，俾錢啊！婆婆你叫咩名啊？我 Michael 啊，咩啊 ？Michael Jackson。屋企仲有冇養雞啊？有半年咁得，哦，如果係食得嘅，你捨唔捨得？得咪捨得咯，你都唔養食。哎呀，你睇下細路，你睇下阿婆都捨得。你家下條佛山住咧？係啊，咁你要上嚟呢度咋？唔過嚟我睇下邊個婆仔容易呃啲菜。你啲人呃咩啲咁？咁我請你幫我煮餐飯啦，3嚿水做唔做？ 3嚿水煮一餐飯佢哋食啊？係啊，就煮呢啲炒啲肉。你同邊個一齊住啊？我自己住。你自己住啊？係啊，咁咪好咯，一齊食餐飯咯。我唔識煮噶嘛。 1、2、3，你煮咩我食咩？我好求其嘅啫，係真錢嚟㗎。你揸住先啦。買隻雞過你煮過你食咧。湯咪好耐。我叫個仔翻嚟湯啊！你冇氹我喎。我氹你做乜嘢？我1分鐘幾10萬上落，揸住，做唔做？做。做啊！哦，好。要唔要雞啊？嚇？要唔要雞啊？要雞啊？哎呀，你咯，係咪啊？係，架單車邊個㗎？我嘅，借我踩下咯。哎呦，係啦，幫我。重唔重啊？重啊，啊，咁有力㗎嘛？哎呀呀呀呀呀！
你上從佛山上去呢度要幾耐先？佛山過到嚟呢邊個半鐘，呢幾多日？咁就啱到。要賣米啊，要賣樣樣都賣嘅。嗯，來哦。跳頭，不要跳啊！跳到。謝謝峰哥。峰哥，謝謝峰哥，謝謝。好耐都未威過啦，終於威翻一次。清遠小賣部，誰想吃過來？你俾咁多錢做咩？講心就唔講金。咁你一開始係咪俾咗菜我啊？咦，咪有菜咯？呢度咪有菜？哦，哦，佢係通㗎嘛？係啊，嗱，呢啲茶喲，呢張凳你坐㗎？唔係我做嘅，我一陣做嘅。哦，你個仔坐㗎？哦，阿婆你煮唔到飯係嘛？平時唔係你煮㗎？個暗門我都包住嘅，我有時個仔煮，新抱煮，佢女煮。哦，咁樣係嘛？上班嘅。咁你老公咧？我老公73歲死咗。咁你後生嗰陣時係做咩㗎？我後生咪耕田咯，耕5畝6田咯。就係耕田。俾一個願望你最想係實現咩願望？我就係耕田個地做到家下80歲。就耕田啊！就係耕田。你又唔識煮，你個仔又喺嗰度。你一陣會翻嘅。唉，算啦，唔使啦，唔係，俾咗唔可以拎翻㗎，唔老禮㗎。得啦，年初二俾咩啊？好喎。你可以唔去？你啲紅薯啊，好好食㗎。哦，得，呢啲靚啊，我媽中意食。3蚊雞一斤係咪？出邊啊？真係夠啦，爛啦，個膠袋爛啦。唔係我俾嗰隻膠袋，我仔哇俾錢㗎嘛。係嘛？我仔俾錢。係啊，阿蘇又攞個膠袋過嚟，多謝啊。夠啦，你又唔食我飯仲有？年初二啊嘛，有咩對唔住啊？我對你唔住啊，真係啊。淨係我攞幾百蚊。咁就係啊，唉，你信唔信啊？真。好，得啦，我走啦嚇。等啦。你就真係會啦。係啊，好。年初二我就攞雞。好。喂，細路，你給個雞我。給個雞也行啊。是不是啊？不給錢的話，不給錢也行啊。